叫希哥，咁今次拍一條關於爆旋陀螺 X 嘅影片。今次我哋旅遊與款待基礎支援組成眾一齊拍片，不如你自我介紹先啦。好，我叫貓仔啊，呢個就係我嘅隊員小貓咪，你好啊！好多謝收到希哥嘅邀請，嚟場爆旋陀螺嘅遊戲。終於都有機會攞唔同嘅爆旋陀螺嘅師傅登場，同啲朋友玩下遊戲，打下爆旋陀螺。而希哥好中意呢個熱潮啊，想都繼續玩落去。咁我已經係買咗部 Switch 嘅嗰個爆旋陀螺 X 噶啦，遲啲會拍翻片俾大家睇。好，我第一個攞咗咧就係高姐所講嘅爆旋陀螺 X 嘅其中一個陀螺，長龍勇者啦。咁呢個係騎士護盾、騎士護甲，佢啲咩好難記。有一個無私回光、無私老戰嘅陀螺。咁我哋咁撞上啦，擊爆啦，撞散佢啊！哇，點解爆旋陀螺都咁爽嘅咧？希哥希望有一次同你得打機嘅爆旋陀螺 X 咁仲正啊，可以發揮到極限。哇，個發射特別改裝添㗎，連希哥真係深水埗買，又平又抵玩，又舒服又正，可能40零蚊個就可以搞掂晒。哇，好勁啊，好勁啊！哇！似乎我輸咗，因為我攞咗擊爆嗰個，我跌咗我對戰盤，我就冇分啦。咁其實爆旋陀螺 X 咧，佢有分好多個分數嘅，不過除咗玩之後，我哋就唔會計分嘅。係啦，咁佢可以旋轉啦，都幾好玩嘅。我覺得比上一代嗰個爆旋陀螺超 set 係仲好玩啲嘅，因為佢有啲唔同嘅組合去設計，係最好玩，即係佢唔同嘅組合啦。同埋佢可以改變唔同嘅形狀同埋設計，係幾方便嘅，同埋加上細嘅。陀螺 X 咧，我聽講阿希哥見到我睇到好多 YouTube 咧，好多人喺嗰度，好多人對戰啊。例如咧，好多唔同嘅教會啊，唔同嘅地方場比賽。而希哥首次，哇！我撞散咗啊！睇嚟阿貓仔真係好得分，我冇咁樣訓練過喎。梗係啦，你個爆旋陀螺 X 咁勁，我今日貓仔要撞散你個陀螺，要逼你請我食飯，喺迪士尼請食一個下午茶，要你請嘅。我接受你嘅挑戰，阿貓仔講得咁大口氣，我就應承你輸咗請你食飯。你介紹添，我就係煲姐啦，我同貓仔進行比賽啦。睇嚟希哥睇完好激烈啊！希哥真係好興奮啊！我都想玩埋一份呢，不過只能夠雙打住。好 ，3、2、1 go shoot！ 哇，嗰兩個陀螺撞失得好勁啊！係煲姐冧咗先啦，定係貓仔可以反敗為勝呢？似乎係貓仔有機會可能贏，我哋可能係煲姐贏，但係未知。詳細講下個陀螺係咩陀螺嚟啊？呢個陀螺就係希哥買嘅，亦都係買俾阿煲姐佢哋，我哋呢個旅遊與奮鬥基礎支援組嘅隊伍嘅。呢個陀螺其實佢應該係叫做煉獄死神啊！如果我冇記錯，因為我買咗煉獄死神嘅，個包咪煉獄死神啊，好似係紅色嘅。無私老戰啊，無私霸權啊，無私霸權我就冇嘅。咁咧，希哥咧就希望可以繼續對戰啦，好開心玩得。睇下你兩個嘅感受啊！你哋兩個對呢個對戰有咩期望？我成為爆旋陀螺冠軍就好了，咁就可以同唔同隻爆旋陀螺收對戰。但係今次我一定要贏到啊，寶姐！好嘢，我點都要撞散你嘅。大口氣要撞散我嘅陀螺，冇咁容易嘅，證明我嘅強大志氣啦！上啊！騎士護盾。希哥佢兩個雙方都唔肯退出讓步，咁希哥就冇辦法啦，咁一定要由邊個去鼓勵下佢哋咧？哇！最後係由貓仔贏咗喎，貓仔打爆旋真係好犀利嘅絕境陀螺手啊！好，跟住輪到貓仔同小媽咪嘅比賽。3、2、1 go shoot！ 我睇嚟咧，貓仔
小貓咪都做好晒準備。究竟係貓仔贏啊，定係小貓咪贏呢？真係好想睇落去啊！好，撞散佢啦！好。哦，係啊，貓仔贏。我諗住淨係今日就係做試玩啫，下一次希哥會同我會玩爆旋陀螺 X 嘅 Switch 片，希望可以同唔同嘅對手對戰。我淨係配自己配音嘅啫，所以多多支持我搭爆旋陀螺 X 嘅 Switch 片啦。我哋有啲總結要講埋落去，咁由貓仔講先啦。呢個娛樂嘅遊戲幾好玩嘅，多謝希哥採訪我啦。希望有機會再同我玩爆旋陀螺 X， 好嘛咧，我可以同佢去唔同嘅地方旅程。跟住採訪係小媽咪啦，咁小媽咪你有咩想講啊？好多謝希哥，俾我哋有咁精彩嘅活動休息下，幾好玩又可以傾下偈，開開心心玩爆旋陀螺 X。我想聽下阿煲姐嘅意見。我嘅意見呢，就係希哥好全力咁去對戰，而我都好熱去快騰，希望佢可以帶我哋去唔同世界地方旅行，又可以去唔同嘅觀光，包括內地、中國，包括去深圳或者廣州。希望等佢大個帶我哋去。我嘅總結呢，就係我覺得係幾好玩嘅爆旋陀螺 X， 咁多年嚟未試玩得咁開心嘅，而且佢又多合運戰玩法，我係最中意佢嘅，同埋佢呢有 Switch 啊，有電視劇集啊，我都係去追訪嘅。然後希哥希望我哋下一次會拍迪士尼嗰個片，希望多多支持我哋啊！多謝大家支持留言。而爆旋陀螺 X 我冇玩啊，喺 Pass 喺度再見，拜拜！訂閱我嘅希哥 channel， 快啲50個訂閱啦！好，拜拜！希哥會同旅遊與奮鬥基礎支援組並肩作戰一齊，希望希哥可以打敗我之後就可能會拍埋《洛基洋樓3》嘅其中一個城堡關卡，城堡大叔啊！多多支持啦！好，拜拜。